好啦，我先，因為我啱啱先係咯，第一張圖我放出嚟嘅，咁第一張咧同埋之後嗰幾張咧都係我哋 postcard 裏邊嘅 ending 卡，當係結尾嗰啲花絮卡咁樣啦，係啦。咁你睇到仲有咩咧？就係一啲彩蛋啦。咁第一張就係紀念同阿 CL 第一集嘅好慢好慢與 CL 咖啡店啦。咁你見到一個讚同一個好似要做心形嘅手勢，好似唔對路。咁呢個好明顯係致敬嗰個宅男與呢個咖啡妹嘅嗰張相啦，咁呢個就係第一張圖啦。咁第二張圖咧就係、我罰你致電呢個香港名梗，我罰你，我罰你嗰、個動作啦。咁你見到一個心，係啊，我罰慈悲，我罰為懷，跟住就罰到西天，差唔多啦。你可以見到後面嘅 CL 已經露出驚恐的樣子，好似要停啊，唔可以繼續噶啦。跟住呢個好慢好慢就伸出隻手，好似要做嗰個我罰慈悲為懷嘅手勢，我罰你，超度眾生啊！咁呢個就係第二集嘅 podcast 嘅 anchor 啦。咁第三集咧，因為邀請咗龍蝦啦，咁我就諗龍蝦有咩特別啦？我見到佢張頭像，龍蝦背脊有個軍艦嘅東西，軍艦係背脊係軍艦。軍艦咁我冇錯，係啦。佢係軍艦迷。係啊，軍艦迷、軍艦龍蝦，咁我就保持翻呢個充滿童真可愛嘅風格，咁我就畫咗一個充滿可愛版嘅龍蝦啦。咁你亦都可以見到呢個咖啡室嘅咖啡台下咧，其實係啊，有啲奇妙嘅東西，有啲係有蟹嘅，有啲奇妙嘅東西，或者你可能估到係啲咩，或者你可能都估唔到啲咩，有蟹有龜。咁或者你如果留意我哋平時跑團嘅話，其實呢啲小東西喺我哋跑團嗰度有彈出嚟咯，或者冇咯。咁第四集嘅 podcast anchor 咧就係企鵝啦。咁因為企鵝就邀請即係我哋邀請咗佢過嚟我哋嘅咖啡店啦。咁就用佢嚟做呢個 podcast 嘅主角啦。咁你見到結尾卡咧係一個好可愛嘅企鵝，着住一個飄飄欲然嘅小裙裙。跟住就我哋兩個就望住呢個可愛嘅企鵝喺度，可能拼下手跳下舞咁樣啦。咁我係咪都有張㗎？係啊，會啊，你有啊，會有一張㗎。草圖 send 咗俾你啦。OK。係啊，send 咗俾你啦，草圖。原來就係嗰張。呢個賣關子先啊。OK。你揾到你自己喺邊度㗎？你揾到你自己喺邊度㗎？你睇呢張圖，你揾到㗎，好容易揾到㗎。好。咁之後就係啦，目前就係咁多 ending card 啦。咁之後就交俾 CL 啦。好，其實仲有一張 ending card 咧，呢個我要最住 ending card。你見到有一張係嗰集嘅嘉賓係阿鬼光啦，鬼光係我呢個要讀到字正腔圓。咁就影住咖啡館嘅兩個店員同埋我哋嘉賓就係玩佢 GM 嘅 RPG 啊。到時而家你見到店員嘅 token 咧，就喺度坐緊喺度等巴士。咁有啲筆啊、紙啊，同埋有我同阿鬼光成日跑團嘅一個名物嘉頓雜餅。冇錯，嘉頓雜餅喺我哋嘅跑團裏面係一個好緊要嘅一樣嘢。我哋跑團嘅時候係會食㗎，食到已經唔想再食啦。真係啊！跑團嘅時候你食得好開心。我哋最高峰嘅時候有試過一團一底咯。好大箱㗎喎！唔係一盒啊，一底啊。唔係咯，一層。一底300幾 gram 啫嘛。我以為一盒。佢4層㗎嘛。係咯。佢4層㗎嘛。一盒就好誇張嘅，一盒就好誇張嘅就係。軍糧啊嘛。咁軍糧啦，咁你見到隔離仲有一張係 Babylon 同埋嘅角色啦，咁我就畫咗15個 base game 裡面嘅角色啦。咁你見到係 pixel art 嚟嘅，因為我其實都係一個中意 Autopath Traveler 嘅一個朋友啦。咁我就跟翻佢個 art style 就畫咗嗰15個 base cast 嘅角色咯。係啊。我記得你畫緊個 Weapon Master 嗰陣，你好似 send 過我睇。係啊，嗰隻蟹，佢攞住兩把激光劍。嗰個典故係我同阿好慢同阿龍蝦玩 Babylon 條埋嘅時候咧，我哋嗰個 work setting 有樣嘢就係 laser 有一班激光蟹會不停喺條鐵路度同人哋逼人決鬥。又稱蟹鬥。蟹鬥。
械鬥係械鬥，咁就一件幾慘烈嘅事嚟，因為會整死幫優啊！但我淨係想食蟹煲，蟹煲好好食。食咗啦，仲有咩你？係啊，咁係啦，咁另外而家不如交翻俾好馬玩先。OK，咁除此之外啦，我如果係畫 TRPG 嘅圖，你都見到我啲風格其實都幾多變下嘅。有時我會想試下拼圖啦，即係類似動畫 feel，用簡單嘅線條去鋪色啦。咁我亦都會試下唔同嘅繪畫方式，即係口圖。你有見到呢度有一張妖精少女露出佢光滑嘅上半身嘅逆光圖片啦。咁呢個都有請教過啲畫畫老師去受教啦。咁但係我都係畫得都算麻麻地，但我覺得都好睇嘅，係啦。咁再早期嘅畫嘅，都係有試過用口圖去畫一啲人物啦。但係呢個九九美少年啲人咧就唔知點解覺得我一定係畫啲奇怪嘢出嚟啦。我明明畫得佢咁可愛，一定係諗多咗嘅啫。咁然後就係啊，畫得咁可愛，佢哋居然咁樣諗，係咯。你確定？我確定啊！佢咁可愛，點解佢哋會諗啊？我覺得你下面嗰4張啊，有咩？好咩？我唔知啊。你隻狗狗下面嗰4張啊，嗰4張真係 sure 你真係 OK。OK，我玩呢個黑蘇魯係咁嘅狀態噶嘛，黑蘇魯神話啊嘛，梗係有啲不可名狀嘅東西要走出嚟噶啦。如果唔係點叫係 The Call of Cthulhu 咧 ？Call of Cthulhu 係。Cthulhu 係啦，咁呢4張係咩嚟嘅咧？就係為咗上屆即係第一屆嘅 TRPG 而準備嘅明信片圖片啦。咁我就當時以我親友團嗰4位玩家嚟做呢個藍本嚟畫嘅一張圖啦。咁係啦，一個就係阿丹調換咗啲奇怪嘅嘢啦，好似蛋糕嘅東西。第2張就係呢個嘅，係啊，係。咁第2張就係 Luco 嘅死光盒子啦。佢因為咧，佢最終咧係冇將個盒歸還於俾呢個女主人嘅，佢係將呢個盒收藏啦。所以佢無論係跑咩黑蘇魯團咧，佢就攞住呢個箱周街走啦。呢個係我本團限定嘅特權啦，係。電腦黑客與他的死光。咁呢一張下一張就係一個紫色頭髮嘅美少女啦。咁佢叫做叫咩咧？算啦，我叫佢花瓶先，佢個名太長，我唔記得。佢咧就係一個馬戲團魔術師或者雜耍啦。咁佢呢一張係我唔係好即係我可能筆記有錯啦，但係呢個係應該咁多張都算好睇嘅一張啦。我有畫錯地方，但係唔緊要，睇落去好睇就得㗎啦。佢有一次同我講，佢頭上面嗰個唔係角，係牛角包，黑色嘅牛角包，激死我啦！兩個黑色。咁最後一張係啊，黑色嘅。可以炆落嚟食，佢嘅團即係佢跑團同事就話：我要食 croissant 咩？即係牛角包。然後就最後一張啦，就係一個你見到一個美少年沉醉於呢個水池底下咧，攞出個照相機去拍攝啲唔知乜嘢嘅圖啦。呢一張係咁喺第一屆 TRPG Only 紙賣得最好嘅一張嘅明信片，賣得最好嘅一張。係啦，點解咧？啲人就話睇落去好似比較溫和啲、平靜啲，可能就好睇啲咯。佢哋話係。顏色又黃啲。係咯，可能顏色又黃啲咯。你睇到佢嘅飽和度比較高好多。咁然後就係啦，呢個咧就係我哋成團裏邊最靚仔嘅一個嚟㗎。佢嘅外貌值應該係最高㗎啦。係。咁係啦，就係呢4張明信片啦，都算係第一次賣得好好，但係都揾到啲經驗，就係人哋覺得可能買得嘅價錢貴得滯，或者係覺得一張唔值呢個價咯，所以就下年可能考慮就一劈買會好啲啩。係啦，咁再講多埋下一張先。咁下一張就我有試過畫4格漫畫嘅，係開呢個 Quiz Studio
好出名嘅一個繪畫軟件啦，即係簡稱叫 CSP。咁我到而家都未寫下集嘅。咁呢一個世界漫畫係靈感來自邊度咧？就係、我跑一個叫做不會咩作死嘅聖誕禮，總之係聖誕團啦。就係我有一隻角色叫做東方星，佢而家撕咗卡噶啦。佢以前仲在生嘅時候嘅樣貌嚟嘅，係啊，記住佢呢個係貴招嚟噶啦，已經係啊。貴招 RIP Rip in pieces RIP 貴招係啦，因為佢就喺呢個一個百貨公司嘅大廈穿越咗異世界啦。總之喺百貨公司咧，呢個舊啲咧係會穿越異世界嘅，係啊，呢個都市傳說有講過嘅。咁咧就成班人就諗緊方法啊，究竟要交出咩珍貴嘅物品去換呢啲馬卡龍，揾到啲鎖匙可以進入下一關啦。點不知所有人攞晒啲好珍貴嘅物品啊，攞晒電話、金鏈啊、咩衫啊、咩好貴嘅乜乜啦，咁換極咧都係換唔到真正要需要嘅東西啦。咁最後咧就剩翻一個奇怪嘅馬卡龍。咁係啦，唯有呢個東方星決定獻身，佢就話 KP 我要除衫，跟住當時所有人會唔會咩話？你要除咗你件衫？唔係，跟住我澄清就話唔係，我要除我衫外邊嗰件外套，我件外套好薄嘅絲綢外套，跟住佢話有咩？佢問一問我佢，真係有喎，跟住就順利換到物件，跟住就可以去下一關啦。咁呢個就係一個小小嘅世界漫畫故事。咁下一集就睇下我幾時得閒畫啦。係，咁講埋剩低講5章。而家係4章，有一章你講咗啦。係啦，咁我講埋下剩下嗰4章啦。咁頭2章就係最近想畫啲小甜品啊，我想試下啲新嘅風格啦，都係用平塗嘅畫法，咁唔用任何過渡顏色或者係着色嘅方法去畫平塗啦。咁而我覺得效果都幾好嘅。咁第2章就畫得有少少，可能有啲你覺得可能有少少陰沉或者係或者有啲黑暗 feel 啦。咁我覺得可能畫得都唔算太好嘅，但係唔緊要啦，當係吸收經驗咯，都揾到自己中意畫嘅方向啦。我係中意畫平塗多啲嘅，係啦，因為畫得快少少，而且可以中意揀自己顏色，慢慢再調啦。咁下咧就另外嗰2張水彩畫咧，真係用真實嘅水彩紙去畫嘅。咁我平時習慣就係起咗草稿之後，再喺水彩紙度畫翻人物線稿啦。咁可能同佢嘅風格有啲唔同啦，但係水彩紙就會畫得開心少少。咁第1張係的士佬啦，都係我手上嘅一個角色，我叫佢做 KPC，即係由呢個主持人控制嘅一個角色啦。咁就係佢就喊咯，哭哭啦，呢個就係哭哭面啦，哭哭 face。咁第2張就係 Luckle 可能就掌握咗死光嘅使用方式去面對佢嘅新挑戰咁樣啦。咁呢1張就係我覺得嗰個閃光未必即係做得唔算太好，發現原來用透明水彩畫嗰啲閃光嘅話咧，可能冇一開頭疊太多色咯。可能一開頭用翻啲黃色畫，跟住再慢慢疊上去嘅話，嗰個閃光嘅效果可能會好睇啲咯。咁如果你下屆會過嚟呢個 TRPG Only 展咧，你就會見到我擺咗2張水彩紙，可能買緊呢2幅畫。咁大概51張應該都唔算好貴啦。希望大家可以到時過嚟收藏1張啦。咁係啦，呢度接住落嚟就交俾 CL 啦。好啦，咁俾你睇呢張。呢張就係其實係最近一張試畫有一張由淺色少少嘅一張看板娘嘅一個叫艾伯泰利啦，佢叫。咁佢就係一個聖騎士嚟嘅。咁佢做嘅創舉包括係咩咧？就係佢基本上佢係我一個喺好全部 RPG 都會出現嘅一個角色啦。佢最近就喺我一次同人哋玩本州主打怪 Monster Baby 嘅時候，生吞咗一隻美魔落肚。冇錯，有冇聽住係生吞？唔係我喺度嘛，生吞我喺度，你喺度啊？驚訝，所以我唔會驚訝。係啊。咁另外有幾張就係佢嘅圖片，我係玩得佢最多嘅，呢個係玩得最多嘅角色啦。因為我本身係有一個好中意嘅角色啦，佢係我另一個角色嘅正傳版本。係，但係性格都好唔同嘅，咁佢係一個飛車黨啦。
咁佢仲要係佢一個飛車黨聖騎士，頭先就而家先咁講，佢係德國人嚟嘅，就佢幾多啲中意同人隻抽，同埋佢希望佢將佢嘅飛車黨變成一個騎士團，好似醫院騎士團咁樣咯，嗰啲條頓騎士團咯，係啊。咁另外就有攞過佢哋畫過2023年嘅聖誕卡咯。你張聖誕卡有冇放出嚟？我有印嘅，有放過上網嘅，私底下放咗，但係未真係公開咁放過上網。有 send 過俾人嘅，係咪你跟住嗰張啊？係啊，我跳咗一張啊，我跳咗一張圖。我覺得個 social 咪有。咁另外都係話佢嘅 pixel art 啦。呢張原圖就係我女朋友畫嘅，咁我就將佢 pixel，咁我就用 pixel art 嘅方法畫翻佢出嚟咯。係。咁我哋講下其他角色啦。咁你見到呢個橙色頭髮嘅巫師咧，就叫做 Catarina 啦。咁佢係我第一個嘅 D&D 角色啦。但係呢個版本其實佢唔係佢 D&D 嘅版本咯。呢個係佢 Cyberpunk 嘅版本咯。就係講緊係佢下肢係二肢嚟嘅，Cyberpunk 嚟嘅，就係改裝過。咁佢就有一把有裝離子炮嘅遮，同埋佢10隻手指都有裝過Cyberware， 咁所以係一個好危險嘅角色喺我嘅 Cyberpunk 嘅故事裏面。佢係我哋嗰個應該話佢係 Everton 嘅一個同事啦，喺我哋話好玩嘅 Cyberpunk 世界裏面。佢就係類似係佢哋嘅上司咯。係啊，冇錯，咪宿友，因為 Danger Girl 係有宿舍嘅，就係佢哋就係同一個 dorm 嘅一間房咯。我跳圖嗰陣，有陣時間我會比較想試嘅，即係其實頭先有幾張圖都係油畫嘅風格啦，會想試。我比較中意呢種粗糙啲嘅畫風嘅風格咯。咁2024年嘅聖誕卡都係咁樣畫出嚟，都係用一個粗糙啲嘅油畫嘅 brush 去畫咯。咁你見到左邊就係我嘅角色阿妮啦，右邊其實就係我女朋友嘅 Cyberpunk 嘅角色咯，就叫 Angelis 咯。咁中間個機械人就係一個我哋嗰個酒吧嗰個嘅酒保叫 Captain。Captain 有個特點就係佢，如果你叫佢stir 嘅話係冇問題嘅，stir 係冇問題嘅。你如果叫 shake 你就大鑊啦。會點咧？佢就不停咁 shake 到係即刻飛拳為止，即刻飛拳。冇錯。咁你可以引啲唔知咩人，即係佢嗌錯嘢。同佢呢個係嗰個酒吧嘅秘密嚟㗎，熟客會知，單客搗亂嘅人唔會知。佢直接直接架飛拳出場咯。係。咁有一張係之前畫咗嘅，就係一個道士飛車黨啦。睇下順便都一個諗住嘅角色就係一個道士飛車黨，但係啲係好早期嘅畫咧，所以有時有啲畫畫嘅風格啊，可能啲骨架嗰啲嘢都會畫得比較差啲咯。咁有啲後期啲嘅畫就會好好多咯。一開始有留意到呢啲嘢嘅時候，就開始慢慢練翻嗰個畫畫嘅方法啊，執翻正啲畫習慣啊，同埋有向啲網上面嘅朋友求教咯，即係譬如話有啲 pixel art group 去求教翻有啲咩地方做錯咗啊咁樣咯。當然有啲地方可以改善一下個畫畫嘅方法。咁順帶一提就係我係有啲動畫喺度嘅，就係我有一個未出嘅動畫就係講我哋當初有個 D&D 嘅 campaign， 其實係 Wing Home Press 嘅 A Wild Ship Chase 啦。咁樣我同羅克 GM 第一次 GM 就 GM 嗰團咯。我有睇過嗰個劇本嘅，喺 Reddit 度見。我睇過劇本。係啊。係啊，咁我哋就將嗰隻羊改咗做4隻蟹咯。哇！係啊，咁你見到呢度有兩張 thumbnail， 跟住我哋知 Some of True Polymorph 啊嘛，係就俾人 polymorph 咗做一隻羊啊嘛，係啦，即係最慘啊，係啊。咁我哋呢度有兩張係嗰個 campaign 嘅 spoiler， 就係講緊係嗰個佢哋嘅開場嘅時候，諗住攞嚟 YouTube 畫完嗰段片就攞嚟做插圖嘅一個，即係做
thumbnail 嘅兩張圖咯。你睇到呢個藍色皮膚嘅係我女朋友角色 Seth 啊，呢個人又私人嚟嘅，水元素又係私人嚟嘅。咁你見到佢身後佢身前面嗰個影其實係一隻熊咯，係一隻熊，冇錯係一隻熊，好大隻嘅熊。係咪德魯伊嚟嘅？佢唔係德魯伊，佢人有私人。隻熊係一隻熊，真係一隻熊嚟嘅。OK。識講嘢嘅熊咯。係。咁第二張就係諗住第二集畫到 ending 嘅時候嘅一個意味圖啦，就係嗰個係卡塔維沙嘅，即係我嗰個頭先講個巫師啦。你見到佢抱住隻蟹，不停咁樣向對住嗰隻蟹，即係頭先講嗰隻羊咧，就不停向前跑啦。就見到有條龍追住，有條係用床做同埋皮蛋做嘅龍追住佢咯。卧虎藏龍。又跑過。真啊！卧虎藏龍啊！真啊！剩得有一個就係呢個就係都係阿伯泰嚟啦。佢呢個係一個好頹嘅畫風，有啲似大家有睇《Puppy Love》應該知道 A.C. 部係咩人啦，就係用 A.C. 部嗰個畫風畫出嚟嘅一張圖咯。就嗰個動作喐得好快啦，跟住就俾龍蝦搣塊面咯。因為真係好愛龍蝦，所以我哋俾佢搣。最後就係呢段夕陽無限好嘅一張圖，就係影住一班蟹望住個夕陽喺度俾人追殺到最後尾跳崖之前嘅一個一幕咯。係啊，好似致敬呢個大時代。係大時代嚟㗎，係啊，真係一隻一隻咁掟落去㗎。最後尾隻蟹打轉咗個頭咯，我想講。就算咁，你覺得喺呢個做呢啲美術嘅時候，你哋覺得其實經到啲咩咧，或者學到啲咩咧？我放鬆咗好多。係。放鬆係嘛？放鬆係最重要放鬆。頭先都講過，我哋畫圖啊，做任何嘅目標係放鬆。好慢可能會辛苦啲啦。會啊。但係我係。因為我正式我係重視藝術冇，所以我正式係重視啲同畫畫無關嘅嘢啦。即係畫畫唔係話無關嘅，但係就係類似，因為係一個放鬆嘅興趣同副業。我咁講，可以叫副業嘅，可以叫副業嘅。嗱呢個我都理解，因為其實我都係諗完一大堆嘢，然之後就60零分鐘將自己諗法全部嘔晒落去，咁樣去做一個 conclusion， 跟住咁樣嘅。我自己錄 podcast 咁做，係啊，咁我哋都係咁樣咯。所以就同時間其實我係本身我係中意識一啲畫畫嘅人啦。當初可能有啲立心不良嘅，呢個真嘅。立心不良。偷師。唔係偷師嗰種立心不良啦。但後尾開始後尾開始慢慢有嗰種嘅欣賞嘅態度之後咧，就開始會揾到好多唔同嘅 collaborator 咯。係啊，亦都開始欣賞咗唔同嘅藝術創作咧，呢個都好緊要咯，我覺得喺我哋開始畫畫嘅過程裏面。亦都有樣嘢係我覺得係痛苦嘅，就係有時候覺得同人比較會好辛苦咯。咁我而家係咪學識咗放低呢件事咯？都係㗎。我覺得你放低，唔好同人比較係最開心嘅，唔好比較，唔好同人比，唔好摧毀自己自信，唔好摧毀自己自信，自信係一件好東西，唔好摧毀佢。嗰件事係做得好咗定有冇改善咯？即係你睇翻之前，即係好似我哋啱啱我哋未開始呢個錄音之前，你話聽翻，你同我講㗎嘛頭先，你話聽翻啱啱開波嘅時候 podcast 嗰啲 quality 啊嗰啲，其實我都有呢個現象嘅，即係你開始同翻以前可能1-2年之前嘅自己嘅 performance 啊同埋咩比咧係爭好遠。你好明顯係有個進步喺嗰個位度。係啊，你可以笑一笑就過咗去嘅，一笑下次改咗佢 OK 嘅啦，唔好俾佢以前佢嗰種嘢拖累咯，拖累咗好麻煩嘅，會好傷精神健康嘅。係啊，同埋係其實喺你不知不覺間，其實係改變咗好多啦。係啊，
即係最近畫啲畫都係改善咗好多㗎，係一開始都識睇 model 啊、睇 reference 啊咁樣咯。即係如果你早你同1-2個禮拜或者1-2個月之前比，就覺得好似冇太大分別。但係如果你抄翻啲黑歷史出嚟咧，你發覺啲歷史真係好黑，真係爭好遠。係啊，覺得好緊要啊，係啊。咁但係做下就會你感受到嗰個成長咯，其實係啊。係啊，我都係同你哋做呢個節目先查翻究竟我錄咗幾多集 podcast 啊嗰啲資料出嚟嘅。係啊。係啦。咁係同埋你去望翻咗就發覺原來好似自己覺得好似冇乜俾 achieve 到，但係唔覺其實都做咗好多嘢㗎啦。同埋係啊，真啊！好似頭先我諗你哋頭先唔抄個 hard disk 都唔發覺有咁多畫啦，係嘛？一直知有咁多畫，但係係咯。有啲畫係得 cap 圖咧，冇真係 output 過咧，都攞唔切出嚟咯。有得存貨喺度嘅就，你有得存貨。係咯。有啊 ，CL 你應該要製出你個 PNG tuber 出嚟。係咪？吓？有機會噶嘛？係啦。有機會嘅話製佢出嚟咯，係啊！你尋日我製個出嚟，我尋日同班外國嘅朋友拍西方分嘅時候製過佢出嚟咯。OK， 佢哋有點樣評價？因為我幫阿 CL 又畫咗一個 PNG tuber 啦，咁我其實冇太多經驗去畫呢樣嘢嘅，咁我當佢係動畫一張一張去做啦，未必畫得太好啦，而且就又唔算畫得非常之靚，但係好有趣嘅點。你會覺得佢係女仔嚟嘅，你覺得啫，原來唔係。呢個係一個緊 OK 啦，唔係啊，係真係噶，呢個係玩緊嚟嘅，係真係噶，佢真係個男娘嚟嘅，係啊，單純係想滿足心願啫，冇問題㗎，最緊要自己冇問題㗎，呢度冇問題㗎，係咯，冇問題㗎，你把聲實緊地啊，咪好，已經嚇到窒窒地。唔係，我都有呢個大量嘅女性 character， 基本上好似整親啲 character 都係女仔嚟。唔係啊，好似我都窒窒地啊，係咪啊？有少少窒啊！我飛到個錄音嗰度窒窒地啊！我個空窒咗，我空好似出緊事啊！我重入啊！我哋不如 pause 佢，跟住再全部 restart 啊！唔使得，而家得，你使講嘢啊 ？OK，testing。OK 啦，OK 啦。testing。哦，咪到時 cut 走咗啦。係咯。有得走嘅，有得走。咁我哋差唔多 arcs 都講晒啦嘛。咁我哋講你差唔多講晒。你有咩展望啊？其實，哇，係咯，即係未來嘅展望啦。未來我唔夠膽展望。嗱 TRPG 經歷過太多嘢，我唔夠膽展望未來。我哋 TRPG Journey 2呢個會出現啦，應該會，我哋會出現啦，應該。會唔會講咩新聞出現幾時啊？1月啊，係咪？我估啦。因為上年都係1月舉辦，所以我估應該都係出年嘅1月咯。我估都係1月啦，係啊。我會世界反應都好似話 OK 啊嘛。我會問下佢哋有冇位，我可能都揾個攤位嘅，我諗緊。睇下呢邊搞成點。好似上次話8台定10台咯。睇下呢邊搞成點先啦，即係呢邊 OK 嘅話，咁啊睇下到時點。好啊。跟住我預計啦，我預估第二屆我哋大概會出咩先？係 CL 會出書啦，咁我都可能有機會出本嘅，係啦。CL 會唔會出晒名本咧？我可唔可以唔出嗰本嘢啊？嗰本嘢屬於我啊。可以唔出㗎。但我見到好多人。雖然嗰本嘢真係好吸引，嗰本嘢真係好吸引啊！不過我認嘅嗰本嘢好吸引嘅。係啊。哇！出啲同晒名本同歸嘅嘢算啦。可以啊。但係上得提晒名本係一本，晒名本我講下咩叫晒名本啦。係我女朋友將有張女朋友將我識佢到而家畫咗咁多幅嘅畫，全部擺晒落去嘅一本書。哦，唔怪得叫晒名本，所以又名晒名本，非常冇錯，非常貼切。係啊 ，very love， 係咯 ，very romantic 咁樣。係啊 ，very romantic 啊。
係咯。一本意義上各種意義上都好重大嘅一本書。係啦，咁你不如唔好攞出嚟俾人睇啦，最好揾個夾萬鎖起佢啦嘛。一陣間我有兩本啊嘛，我兩本啊嘛。哦 OK。收藏同埋俾人睇。冇錯。我女朋友整俾我嘅。係啦，冇錯，我有女朋友嘅。你冇女朋友？喂，我女朋友整書俾你。係咯，係，我得罪好多人咁樣。得罪好多人啊，係啊。一啤行過嚟咁樣，你啊你，係咪？係啊。但係可以做一啲角色設定本嘅，就將一啲之前設定過嘅角色擺落去。我可以俾你張圖你睇嘅，就我可以俾你睇嘅。我可以俾你睇下今次我準備緊嘅嘢啦。我擺邊個俾你睇好咧？我哋呢段係出街一定唔出街㗎？淨係呢個節呢個可以出啊，呢個可以出啊。即係我哋呢個節目流出咁樣。我可以將你想睇邊個角色？我俾你揀阿李啊、梅魯啊，定係不如 post 梅魯啊？梅魯嘅草圖啊，不如。我決定咗喺呢 part 就集佢做呢個 part 4，然之後話原來咧大家唔記得熄咪嘅情況之下咧，就錄咗呢啲聲出嚟。因為呢個係 making of。我可以俾你，可以俾你睇下呢個啊？呢張圖啊？睇緊。呢個係我哋 Fabula 同埋朱羅利亞戰記嘅一個角色嚟嘅，叫梅魯啊。你見到佢係其實一個機師嚟嘅。架機咧係一隻貓頭鷹。係咯，我記得你上次講話出展你又出唔切噶嘛，有嘢。出唔切書啊，係啊。嗰時都冇咁多，嗰時都冇咁多貨喺手。係咯，咁你會唔會 group 埋喺即係第二次嘅時候就出翻嗰本書？會出啊，會出啊，畫緊啦，而家緊啦。我有啲咩？因為畫緊畫咯。我冇嘢買。過年買我哋嘅嘢。係啊，冇嘢買嘅喎，唔係到時睇下點。跟住將啲好多嘅垃圾色白白嘅畫畫落去。係喎，順帶係有張圖我要俾你嘅。咩啊？張圖擺咗邊咧？我要揾一揾先。張圖我覺得你係需要介紹啊。係你嘅嘢嚟㗎。我喺度擺咗邊先。咩啊？嗰個咩歐根嘅嗰張圖啊，歐根嗰張隊伍圖。你講我隻 character 定全部 character？ 我隻 character。你全部 character 嗰張啦，全部 character 嗰張啦。唔係，你叫我介紹晒全部，一定介紹我隻好簡單嘅。不如你介紹下全部啊！全部我有幾唔記得。我揾俾你先，我揾翻俾你先，我揾張圖我要揾俾你，我 post 俾你。你翻去歐根嗰度唔揾到。歐根係啊，嗰張你可以介紹下係啊。太多嘢啦，已經越嚟越多啦。呢段片我俾咗好多圖啊。咁另外我 feel 到你有好多 air cut 走咯，仲落去。好多 air 係啊，我 air 係嚴重嘅，好多我本身係嚴重 air 嘅人嚟嘅。揾到呢張啦。分嗰張。分嗰張係。唔係有呢張喎。我貼咗俾你。我貼咗呢張俾你，我呢張啦，你我呢張啦，呢張清楚啲呢張。我貼咗俾你啊！呢張好似啲舊相咁樣咧。想講咧，我第一次睇呢張相點解我俾人燒緊？着火啊！係啊，點解我俾人燒緊？係啊。唔係我哋。但係上你隔離都出咗。我哋有4個團員啦，係嘛？係啊。最左邊嗰個我記得係我哋嘅 muscle 啊，即係用槍嘅，但我唔記得佢叫咩名啦。跟住第二個係我啦，係啦，我隻男仔嚟㗎嘛，好似嗰個 professor 咩？跟住再嚟係我哋嘅潛艇嘅Polaris 係啦嘅 captain 係嘛？雖然冇咗自己架潛艇，但係架潛艇而家攞翻啦。最撚尾係因為串錯名而出現嘅路人甲咯。
係啊，但係攻擊力非常路人甲，佢真係路人甲嚟嘅，佢真係個係叫路人甲，叫 Nobody， 真係路人甲嚟嘅。佢行過唔知點解突然間俾人捉咗過嚟立史拉夫咁樣，係啦，所以一隊比較奇怪嘅咩？咁咪有啲幾奇怪嘅經歷嘅喺呢隻 game， 即係啦，喺呢隻 game 最奇怪嘅經歷就係我隻 character 係完全唔識攻擊嘅。即係佢嘅所有嘢都係呢個，所有啲嘢都係呢個智力啊，然之後啊 knowledge 咁嘅嘢，所以每一次打聲交嘅話咧，佢只能夠喺度揾緊究竟有啲咩環境嘅嘢啊，或者係有咩方法可以傷害到敵人而唔係主動攻擊咁樣。因為每一次戰鬥我都係拗爆頭，唔知應該做啲咩咁樣。因為你嘅戰鬥方式咧係歐軍係好直接㗎，你係好多時候你直接達咗個結果，你係賭緊老虎機咯，咪咁講，你係賭緊老虎機咯，而你老虎機有幾多格就係影響到你賭到嘅機會咯。所以好係按呢個 GM discretion， 究竟我做嘅嘢係咪合理咯？係咪？即係戰鬥中要做一啲環境嘅嘢咁樣。咁但係維京刀劍係啦，咁所以都幾好啊，都會逼你諗嘢咯，逼你諗啊，係啊，同埋因為佢重點係佢每個角色都要好型好威咁做噶嘛，係啊，咁所以好型好威咁樣做。如果你揾到皺紋去，如果你係想揾皺紋去對方維京骨頭嘅話，你其實 OK 嘅。即係突然間，但我怕你上次打緊 SS， 你上次打緊 SS， 究竟有冇吊燈可以射走啲吊燈，然之後跌落嚟揼落啲人度啊咁樣？類似嗰啲係啊，但係你上次我不幸地上一團你不幸地打納粹黨，下一團應該就下一團埋彈㗎，你應該埋咗個納粹黨尾嘅啦，應該。唔好講咁多 detail， 我哋到時先至 review。但係點解仲未 book 到時間？又係呢個 TRPG 最大嘅敵人 book 期。你今次跑得快㗎啦，我相信你 book 到啦，我相信你下個禮拜應該 OK 嘅啦，下個禮拜平日，係咯。係最辛苦係呢樣。冇錯，跑團最辛苦約時間，冇時間乜都假，冇時間乜都假。要攝時間就係要揾唔同嘅人去跑團，之後就會因為時間問題就好多都跑唔成，永無止境。搞到好似無間道咁樣。我哋呢個真係節目流出嘅話，我哋呢一講呢啲係好 deterrent 啲人玩 TRPG 啊。咁我哋其實係咪應該錄音錄到呢度停咧？差唔多。我覺得差唔多噶啦，都講咗好多嘢噶啦，今日都講咗成2個幾鐘啦。係咯 ，OK 啊。好慢，唔係出埋街啊！冇出，我都出咗。係 OK 啊。咁我哋暫時去到呢度先啦。我哋睇下之後仲有咩 topic 再 collab 一齊，好嘛？好啊。咁多謝各位光臨我哋 CL 與好慢嘅 TRPG 界飛碗。原來冇停錄音㗎，頭先講咗好多嘢。我梗係冇停啦，我冇講停就冇停㗎，你記住，我冇講停就冇停到，我冇講停就冇停到。呢個係演藝效果嚟嘅啫。OK。我哋 Part 3係會寫住絕密流出咁樣，跟住唔記得熄呢個聲咁樣。我冇講停就冇停到。好啊。標題黨。係，咁再講多次啊！多謝大家嘅收聽啊。雖然多謝大家係你講啦。我先啦。多謝大家光臨我哋 CL 與好慢 TRPG 界飛館，我係節目主持人 CL， 我旁邊嘅有好慢，我哋下次見，拜拜。拜拜。拜拜。OK，停得。